咁咧今日咧就做一個芋蓉餡同埋蓮蓉餡。咁咧蓮子咧就尋日浸咗一日㗎啦。首先咧就做咗呢個芋蓉餡先。咁咧芋頭咧買翻嚟咧洗乾淨，切開佢一件件，跟住咧就放落呢個蒸焗爐度蒸到佢腍晒。點樣為之腍晒咧？用個筷子撳一撳佢咧，咁樣咧就叫做腍晒㗎啦。跟住咧就放落個攪拌器度咧，將佢打成芋泥先。咁呢度芋頭咧就係稱過咧就係650克嘅，咁就分2次打啦。咁咧為咗令到佢打得滑身啲咧，就俾少少水落去可以。跟住咧就放埋另外一半芋頭落去打。咁啊，打次啲芋泥咧就滑身，所以咧就要俾翻多些少水落去嘅。咁咧砂糖咧就130克，油80克，麥芽糖30克。咁呢家咧就放啲油落去炒啲芋蓉，落一半先。咁咧用一個中細火，跟住咧就倒埋啲砂糖落去。咁咧一直都用呢個細火去鏟。咁咧鏟得咁上下咧，乾身咗少少咧，跟住就放埋啲麥芽糖落去。
咁咧通常咧鏟呢個餡咧都係會用呢個直膠嘅刮，就比較好操作。咁如果你用一個不鏽鋼嘅鑊鏟咧，就好多時都鏟唔到底嘅，所以炒餡咧一定係用呢個膠刮嘅。咁呢個膠刮咧，佢嗰個底手溫度咧係200度嘅，咁但係咧我而家係用80度啫。咁咧呢個芋蓉咧鏟到呢一個狀態咧就完成㗎啦，唔黐刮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啊可以裝起佢啦。香滑嘅芋蓉餡，咁你依家咧就準備做呢個蓮蓉餡。蓮子咧就浸咗1晚㗎啦，呢家咧就揀咗啲心出嚟，嗱將所有心咧都揀晒出嚟。咁一啲蓮子咧就已經係揀晒啲心出嚟，而且係洗乾淨咗㗎啦。咁你而家咧就煲啲蓮子先，煲腍啲蓮子先。首先，咁咧就開個大火，煲滾咗佢之後咧就轉翻一個慢火，煲佢1個鐘。咁咧水滾啦。轉翻個細火，由佢煲1個鐘。咁咧蓮子咧就已經係煮到腍晒㗎啦。呢個時候咧就放落個攪拌機度咧，將佢打成蓮子蓉。咁咧蓮子就已經係打到糊狀啦。跟住咧就首先咧就加100克嘅生油，跟住咧就擺埋啲蓮子蓉落去。咁咧，首先咧就開個中火，咁咧炒到啲油咧差唔多入晒之後咧，就轉翻個細火，倒埋呢兜咧就係頭先滾蓮子嘅水嚟嘅，嗰啲精華。咁開個中細火啦，呢家可以，因為佢都比較水狀。咁咧100克嘅糖倒埋落去，唔係150克嘅糖咧倒埋落去。
咁咧煮呢個蓮蓉餡咧就適宜係用一個細火嘅，因為千祈唔好俾佢燶，一燶咗咧成鑊餡咧就唔要得嘅，所以咧寧願係慢慢鏟。咁頭先咧做呢個芋蓉餡咧都係咁樣做噶啦。咁咧自己做呢一個咧就係純正嘅白蓮蓉嚟嘅。咁咧聽講咧有一啲地方你食啲蓮蓉包咧，佢唔係純正蓮蓉嚟噶，佢溝嗰啲番薯嘅，即係聽咁講啊，傳聞中講。因為呢個蓮子咧其實唔平噶，呢度咧就200克嘅蓮子，咁咧圍起上嚟咧要成40蚊噶，所以你出邊咧就會係溝咗一啲番薯噶，聽講啊。咁月餅就當然係唔會溝番薯啦，但係月餅你諗下幾錢一個啊？同埋咧佢喺邊度做，點樣做，咁自己鏟咧其實都好方便啊！自己鏟咧就一定係足料嘅啊，純正蓮子。咁呢家一路鏟咧，一路聞到好香嘅蓮蓉味啊！咁呢啲蓮蓉咧鏟到呢一個狀態咧，就可以加埋啲麥芽糖噶啦。咁我哋加麥芽糖嘅時候咧，就離一離個爐。咁咧一樣咧係用翻個細火嚟鏟啦。咁咧鏟到呢個狀態咧就差唔多啦，鏟到佢唔黐刮。咁呢家咧就可以熄火啦。咁呢個白蓮蓉咧就鏟好啦。咁呢個自家製嘅純正白蓮蓉咧就已經係完成啦。純正白蓮蓉啊，再加埋呢個香滑芋蓉。